喂，翻嚟第三節嘅國立大台啦，亦都係呢個星戰解密嘅時間。嗱、其實星戰解密咧，即係我真係隨住曼達洛人佢做8集，我真係解8集啊。咁所以咧，呢兩個月咧，咁我嘅題目咧都幾，唔係即係個問題係個題目就係我真係囤積咗好多題目講唔到，因為以往嚟講我係一個禮拜 handle 2節啦，即係我哋起碼提供到2節嘅 topic 俾大家啦。咁但係其實嚴格嚟講，而家呢兩個月我其實得一個 topic 係叫 free 出嚟嘅啫。咁另外一個 topic 一定係星戰解密㗎啦。咁但係星戰解密有個好處嘅就係因為咧，冇人做得到，即係冇人以我哋呢個角度嚟去睇、去解讀Happy 叔、Jon Favreau 嗰個宇宙觀。咁變咗咧，我哋都幾獨家，亦都喺 YouTube 嗰度其實都好多留言嘅。其實對我嚟講，我覺得係比較多少少咧讚嘅留言，唔係彈嘅，唔係挑機嗰啲，係啦。咁所以我都秉承住啦，咁啊做啦。咁但係嚟講埋呢一集咧，我諗仲有多2集嘅星戰解密咧，咁星戰解密就完結㗎啦，因為都叫做完結啦。曼達洛人而家都去到第6集，但係今集咧就好有爭議性嘅，因為咧比較奇怪嘅，今集係比較光怪陸離少少嘅。咁而光怪陸離咧，咁當然跟開我哋嘅聽眾當然係大家識得睇啦，大家都讚呢一集啦。咁但係咧即係啲人覺得奇怪就覺得，今集好撚喎，或者今集喎到爆喎，甚至乎譬如俾鬼佬嗰啲評論家啦，即係鬼佬嗰啲 YouTuber 啊 Nerdrotic 嗰啲就戇鳩啦，佢又話呢一集又抌又成又核突，又話Jon Favreau不知所謂咁不知所謂係呢班 YouTuber 啫，即係呢班 YouTuber 佢哋以前係以鬧開後傳星戰為佢哋嘅叫做佢哋以鬧後傳星戰為佢哋嗰個數嗰個攞標數咯，算唔算？攞標數壓標數啦，咁變咗嚟講，佢哋而家冇嘢去鬧，佢咪夾硬揾啲位嚟入咯。但係佢哋睇嘅嘢唔深入啊，佢哋睇嘅嘢唔深入，變咗佢哋亂咁鬧，佢哋咪炒車咯。咁開張相睇一睇啦，我就講講今集先啦。點解今集會奇怪就係今集其實秉承翻上一集㗎啦，阿 Bo-Katan 就要去受咗蛀甲師嗰個使命，就要去聯結翻所有嘅曼達洛人，你要聚積翻所有嘅聯結翻所有嘅曼達洛人。咁首先佢未揾阿 Sabine Wren 佢哋嗰扎 Rebels 嗰班人之前咧，佢首先要揾咗佢自己嗰啲下屬先啦，出賣嗰啲下屬先啦，即係阿 X-Wolf 佢哋、阿 Sacha Banks 佢哋。咁佢就去一個好奇怪嘅星球。咁但係就唔係一個人去嘅，阿 B 又跟埋去，阿曼達佬又跟埋去，即係阿 Din Djarin 又跟埋去。咁但係去到嗰個星球咧，首先佢一臨落機嗰陣咧，佢已經見到佢嗰隻下屬啦。但係問題佢未落機嗰陣咧，佢部機已經俾個星球嗰啲人咧控制咗。咁下一張，但係佢控制好搞笑，一開始佢話係播一段好似好暗呢個樂園嗰啲音樂，係 hello， 你歡迎你嚟嗰啲星球嗱，而家我哋就將你個機體就控制咗啦，我哋安排你拍邊個位，但係就唔係叫你去拍啦，係直情係部機都俾人控制咗，跟住夾硬去拍嗰個位置，就遠離佢要見嗰班曼達洛人就好撚遠㗎啦。咁然後咧就有2部 Droids 去接待佢哋啦，跟住就搭一個單軌嘅火車，跟住就要去到見呢個星球嘅領主。咁我哋下張睇一睇。而個領主就係 Jack Black， 同埋黑人個女歌手 Lizlo， 跟住你見到呢兩個見埋佢哋好浮誇嘅服飾，跟住你又見到佢哋食開緊餐，而佢哋開餐又五光十色，咁已經好啦奇怪，同星戰嗰個格局，即係同一般人睇開電影版星戰，我要強調電影版啦，因為呢啲咁花哩碌嘅嘢咧，喺 Clone Wars係有嘅。喺 Rebels 係有嘅，即係我哋睇開卡通、睇開動畫嘅，我哋就不足為奇。但係對於嗰班淨係純粹睇電影嗰班人就覺得好撚奇怪啦。咁但係當然你見到阿 Jack Black， 我已經覺得好啦好笑呢件事。咁而當然阿 Jack Black 啊，就係 Lizlo 咧，佢個身形係好撚肥啊。而阿 Lizlo 個樣又好鬼浮誇，搞到阿 B 都嚇親，阿 B 個樣都呆晒咁乜撚嘅事。咁但係阿 B 咧樣唔熟，因為咧你以為阿 B 見到佢哋浮誇喎突突咁樣啦，點知阿 Lizlo 真係揾啲食物去引阿 B 咧個下張。點解阿 B 跟咗個肥婆？咁但係咧喺個星球咧佢就話個星球係有啲問題嘅。咁而點解之前見到嗰批即係見到嗰隻曼達洛船喺度咧？咁嗰隻曼達洛船其實係阿 Jack Black 佢哋去請翻嚟嘅僱傭兵，因為阿 Jack Black 本身佢係帝國嘅成員嚟嘅之前，咁變咗而家嚟講佢係當佢係戰犯啦。咁由於佢而家嘅 Jack Black 咧就做咗呢個
星球嘅駙馬爺，即係而家佢嘅 king，佢個樣成個都係好似啤牌嗰張 king 咁樣嘅，而 Lizzo 就係 queen 咁樣嘅。咁但係亦都由於阿 Jack Black 嘅關係咧，咁呢個星球就唔能夠擁有軍隊嘅，咁所以佢哋只能夠去請啲僱傭兵叫做幫佢哋看住，咁就請咗嗰班曼達洛人。但係佢就同阿曼達佬、阿 Din Djarin 啊同埋 Bo-Katan 講話，喂，而家個星球裏邊亦都有個問題，就係佢裏邊啲 droids 咧，嗰啲機械咧，就發生嗰啲智能叛變，有啲 malfunction。咁而阿曼達佬阿 Bo-Katan 話：咁好簡單，熄撚咗機咪得，確唔得。首先咧，我哋呢個星球咧好撚講民主嘅，我哋通過法案咧，監粗去熄咗呢啲機械人咧，就剝奪咗佢生命嘅，心諗 bullshit 啦。咁但係佢哋個法例就係咁冇辦法，咁佢哋就去揾佢哋個保安局啦。咁保安局又唔係奇人，個保安局就係回到未來嗰個博士。就係呢個星球嘅保安局，係啦，Christopher Lloyd， 跟住佢就話：呢個就係保安局。咁而佢就即係同翻阿曼達佬講，總之話係個機械 malfunction 嗰啲嘢。咁變咗佢哋咧，今集咧就由阿曼達佬同埋 Bo-Katan 咧就要去喺呢個星球度，好似 X-File 咁啦。我哋下張睇一睇啦，就要由佢兩個外人嚟去調查嗰啲機械人嘅 malfunction。咁而因為咧，佢哋依個星球用嗰啲機械人咧，亦都不是普通嘅機械人。佢係用空窩事前嗰班戰鬥機械人嚟嘅，即係話咧，如果呢班機械人真係失控咧，係好大領落嘅。呢班機械人係本身係殺人機械人嚟嘅。咁但係當佢哋調查完一輪 X-File 之後咧，佢發現原來根本搞事嗰個就係阿 Christopher Lloyd， 就係阿回到未來個博士。咁卒之捉咗阿回到未來博士啦，因為阿博士本身就係空窩時代分離主義阿 K'andoku 嗰啲狂熱 fans 嚟嘅，即係佢係支持空窩 K'andoku 嗰邊嘅分離主義嗰邊嘅。咁搞咗一大輪嘢，卒之啦，滿足咗阿 Jack Black， 滿足咗阿 Lizzo 佢兩公婆嘅要求啦。咁卒之佢哋可以見到阿 Bo-Katan 嘅下屬啦，阿 X-Wolf 佢哋啦。咁下張睇一睇啦。咁就見到阿 X-Wolf 佢哋，當然 X-Wolf 就一番面對阿 Bo-Katan 就一番嘅奚落啦。即係話你又冇黑劍揸手，你都唔係曼達洛嘅領頭人啦。咁我做咩要聽你講啊？你嚟做咩？你係咪嚟 join 我哋呢個僱傭兵啊？你係咪想加盟我哋啊？加盟我哋唔該喺嗰邊填 form 啊嗰啲咁嘅嘢。咁而當然阿 Bo-Katan 就同佢話真係要單挑啦，即係喺曼達洛嘅傳統嚟講，單挑我挑戰你，單挑你接受我挑戰，你輸咗你要聽我講。咁啊 Bo-Katan 就一輪嘅打鬥之後，其實就 Bo-Katan 個武力值我都講過唔低嘅，所以佢贏咗 X-Wolf 嘅。但係 X-Wolf 同阿 Bo-Katan 講話：你贏嗰度點啫？你應該單挑，你單挑曼達佬，咪單挑我嘛，佢先有黑劍啊嘛。總之你冇黑劍，我就唔會認你做阿大姐啦。咁而下一張睇得意啊，下一張就比較關鍵就係曼達佬真係俾翻把黑劍啊 Bo-Katan。咁當然即係阿 Bo-Katan話我唔收得噶嘛，唔係禮物。咁阿曼達佬就會提翻喺第二集，今個第二集咧，咁阿曼達佬喺曼達洛星嗰度就俾嗰隻巨型蜘蛛機械人捉咗嘅時間咧，係阿 Bo-Katan去救翻曼達佬嘅。咁佢話曼達佬就講咗一樣嘢，就係話亦都解釋，亦都抒懷咗我哋一班 friend， 即係一班觀眾嘅心態。一個疑問就係咁嗰隻機械人打贏咗曼達佬。而阿 Bo-Katan 打贏嗰隻機械人，咁理論上把黑劍應該歸阿 Bo-Katan 所有喎。你贏咗我嘅 enemy 啊嘛，咁所以咧阿曼達佬就阿 Din Djarin 就講翻呢一樣嘢，呢個咁嘅概念，所以就交翻把黑劍暗劍俾翻阿 Bo-Katan，而阿 Bo-Katan 就真係攞翻把暗劍，咁就呢一集係咁樣去完結咗咁樣。咁我哋翻去先。嗱呢一集咧個隱藏信息係非常非常之咁明顯嘅。就係迪士尼，就係阿 Happy 叔借一集嚟講係插迪士尼。喂，高張係高咗呢度啊！依套劇某程度就係迪士尼開張 check 俾阿 Happy 叔間公司去外判出去拍嘅一套星戰劇。即係話 Happy 叔咧攞緊迪士尼嘅人工，然後反插翻迪士尼一刀咧，呢下就厲害啦！因為嗱 Happy 叔咧插迪士尼唔係第一次發生㗎啦。咁我哋下張睇睇。咁咧就阿 Happy 叔其實2014年咧喺 Chef 呢套電影啊，滋味人生嗰套電影，佢已經插咗迪士尼嘅。因為當其時咧2014年就係正嘅 Happy 叔，佢嗰陣時啱啱先咧喺呢個 MCU 原本就係呢個帕拉蒙嘅，跟住就俾迪士尼買咗 Marvel Studios 啦，跟住就成件事就變咗迪士尼。而迪士尼咧就喺將阿 Happy 叔嘅創作嚟講，佢係好多掣肘，即係令到剝奪咗 Happy 叔好多嘅創作自由。所以阿 Happy 叔就拍套 Chef 嚟去插翻呢個咁嘅迪士尼。咁當
當其時 Happy 叔就七情上面咧，佢真係將自己嬲怒作咗個樣出嚟。你見到 Happy 叔幾撚嬲？你見到 Happy 叔對住阿德斯何夫曼，德斯何夫曼就係暗串迪士尼嚟噶嘛，德斯何夫曼就係迪士尼 ，Happy 叔就係 Happy 叔，所以 Happy 叔好撚嬲啦。咁然後咧，當然佢所講嘅阿 Happy 叔所講嘅迪士尼咧，嗱喺套 Chef 個電影就係當然係講緊 Marvel 啦 ，Iron Man 阿迪士尼就唔俾。Happy 叔再寫一個爛滾友 Iron Man 啦，變咗 Iron Man 變咗迪士尼接咗手之後就變咗好爸爸啦，不知所謂啦。咁我哋下章，而 Happy 叔今次去插嘅迪士尼當然就係迪士尼版嘅星戰電影啦，即係阿奎魯 Wen 啊、女權 Ray 啊呢啲古靈精怪、騎騎咧咧嗰啲啦。因為 Happy 叔亦都係受害者之一，我哋下章。Happy 叔本身喺套 Solo 裏邊，佢係要飾演一個冇對白嘅角色，一隻猩猩 Happy 叔要做。因為 Happy 叔以前咧喺 Clone Wars 個時代，即係未係迪士尼嘅時代 ，Happy 叔喺 Clone Wars 飾演一個就係首個持有暗劍嘅暗劍嘅活現嘅角色啦。即係佢一開始喺 Happy 叔就係 Pre-Vizsla，就係最開初阿摩攞暗劍之前嘅暗劍持有人，所以 Happy 叔對暗劍呢樣嘢咧係相當之咁留戀，或者對暗劍呢樣嘢係比較上中意佢係要想去發揮暗劍呢個故事。咁但係問題 Happy 叔喺套咁嘅女權 solo 裏邊啦 ，Happy 叔屌你老味做個猩猩烏格格咁樣啊，大佬 Happy 叔唔撚嬲啊 ，Happy 叔梗係嬲啦。咁所以咧，我哋下一張睇睇啦。其實一開始我哋所講話阿 Bo-Katan 同埋曼達佬去到達嗰個星球咧，我一睇個外形我已經知咩事啦。嗰個就係迪士尼樂園個 resort 裏邊咧，喺Florida 嘅 resort 啦，其中一個叫做 The Future World 嘅地方。你留意下啦，左上角就係今集嗰個星球，右下角就係 The Future World。跟住 The Future World 因為好大嗰個 resort 嚟咧，中間佢有分開東邊同埋西邊，佢所連結東邊同西邊就係一架單軌嘅火車。咁你哇屌你咪一撚樣咯！我哋下張睇睇，屌你咪一撚樣喎！甚至乎咧，當其時咧一 Future World 係1982年嘅產物嚟嘅。咁嗰陣時1982年咧，你知起一個樂園，咁佢哋都有啲叫做 concept art 嘅嘢啦。concept art 就梗係畫到天馬行空啦，咁但係所謂嘅 future world 咪就係頭先嗰粒波啊，或者即係你做唔到而家你見到畫面嗰種 concept art 咁有型嘅嘢噶嘛。咁我 Happy 叔咪將個 concept art 擺咗去今集嗰度咯。今集你留意下個 concept art 同埋今集嗰個畫面係相當之類似嘅，所以我一睇到呢一集，你屌你仲唔撚係插迪士尼？你黐撚線，直情係插你迪士尼啦！再下一張睇睇，嗱你留意下阿 Lizzo 同埋阿 Jack Black 嗰個造型有時咧。尤其是啊 Lizzo 咧，佢嗰件衫，佢嗰件公主衫，佢仲有後邊有個投影器，投影嗰個水晶，跟住有一條裙褂，嗰條係假嘅，嗰條係投影嚟。你見呢個屌呢個咪就係迪士尼最興嗰啲嘢咯，即係迪士尼公主嗰啲咁嘅衫咯，最 fancy 嗰啲咯。但係問題，咩？但係佢呢種咁嘅。咁肥咁 cringe 嘅造型，即係嚇撚親個 BB 啊嘛，嚇撚親阿 Baby Yoda 噶嘛，即係嚇撚親阿 Grogu 噶嘛。而再者佢臨尾佢喺度揾啲食物嚟引 Grogu咧，其實好明顯就係對應翻迪士尼最近咧開始搞一個 show 就叫做 Drag Queen 嘅 show， 即係人妖 show。而個人妖 show 又好似即係明明係迪士尼掛帥，就好似一路氹你哋啲細路仔話你哋應該要面對你哋嘅身份㗎，你哋應該要出櫃㗎，你哋性取向啊啲嘢，你哋要即係係咁碎啲細路仔要變基嗰啲啦。咁呢樣嘢你咪其實你揾翻 Baby Yoda 望住個肥婆個樣咁驚，呢樣嘢咪就係 Happy 叔講埋出嚟添，講到好明白，好直白添啦。你再講啦，我哋下張睇睇，你留意下。阿 Happy 你留意下阿 Jack Black 嗰套衫，佢呢套咁嘅褲馬衫，屌呢套衫見過，呢套衫咪就係阿米奇老鼠做王子嗰套衫嚟咯。喂你大家睇個視像啊，嗰件披風嗰個顏色，佢阿 Jack Black 嗰件衫嗰件藍色對應翻阿米老鼠做王子嗰個藍色，阿 Jack Black 嗰個金黃色嘅披風對翻米老鼠嘅金黃色披風係一撚樣嘅喎，基本上佢直頭係插米老鼠啦，直情係基本上即係我睇唔到第啲嘢啦，我一睇到個短唔係老鼠，屌迪士尼咯！喂你迪士尼，你會俾佢播呢集都好笑，你唔撚知佢插緊嚟㗎你啊！咁我哋下張睇一睇，咁咧而咧點？你留意到呢個星球咧，無論係 Lizzo 啦，無論係 Jack Black 啦，或者係呢個星球裡面嗰個實驗嗰個 Doctor 啦，個實驗家啦，嗰個科學家咧，佢哋都好撚肥嘅，其實係黐肥啊，唔係一般嘅肥，係黐肥。
正係由於咧迪士尼咧，大概喺舊年十月份啦，佢就有個短片就話又要推平權啊嘛，又要推平權大愛啊嘛，就出咗一個角色叫 Bianca， 咁喺佢嗰個短片叫 Perfect 呢個短片咧，就係標榜啊肥都係靚㗎，肥都係好嘅，因為呢個芭蕾舞真係肥妹嚟嘅。總之就係成個短片就話佢個導師就嫌佢肥，總之就全部啲跳芭蕾舞啲人都好 fit 嘅，係佢最肥最論盡。但係跟住佢自己好即係當個舞室冇晒人，佢自己對塊鏡好自滿，好 proud of 我自己嘅身形，個身形咪叫靚咯。佢就係阿 Happy 叔就將呢個咁嘅錯誤嘅美學個準則，佢擺咗呢個星球嗰度咯。呢個星球好撚肥咯，呢個星球係咁擺到明 Happy 叔拍緊嗰陣，佢根本上係完全由頭到尾就插你迪士尼，插到你插到你嘅不是啦。咁我哋再下張睇一睇啦。咁咧，阿 Jack Black 佢哋咧呢個星球咧就有一班守衛嘅，有一班親衛啦。佢哋唔係親兵，佢哋都係純粹係guard 啦 bodyguard 咁樣啦，喺佢哋嗰個城堡裏邊啦。咁你留意下佢哋嗰啲所謂嘅親衛，佢哋嗰套衫咧，其實係 Stormtroopers 嗰套盔甲嚟嘅，其實係白兵嗰套盔甲嚟嘅。咁但係亦都由於因為係阿 Jack Black 佢本身佢係帝國嘅成員啦。咁但係你留意下佢嗰套咁嘅白兵嘅盔甲咧，係有點而不倫不類嘅，因為個白兵盔甲上面再加咗啲布加啲披風，你嗰件事好撚迪士尼啊！嗰件事係你留意下佢套甲嗰個外加嗰啲嘢係迪士尼啦，好撚王子 feel 咯。你迪士尼個城堡，總之迪士尼個城堡下低有兩個守衛，咪就 exactly 着呢啲咁嘅衫。但係個問題點解你要刻意去將佢係有個 Stormtroopers 嗰套甲喺底咧？其實亦都係 Happy 叔對於後傳星戰，即係阿 J.J. Abrams 星戰裏邊出現嗰堆白兵嘅不滿，因為嗰堆白兵就不倫不類啦。嗰堆白兵咧，看似係 Stormtroopers， 但係佢又唔係 Stormtroopers 喎，嗰班係叫做 First Order 嘅 Troopers 喎。咁呢個就係阿 Happy 叔對於喂你破壞星戰，你一係就拍過晒所有嘢，你唔好又要用翻以前啲嘢魔改到成個啲 Stormtroopers 個樣成隻唐老鴨咁樣，大佬。咁咪就係我哋一度都詬病星戰嘅迷都詬病就係新嘅 Stormtroopers 個樣係唐老鴨咁樣啊嘛，即係你夾硬將唐老鴨個頭塞咗落去 Stormtroopers 嗰度，咪不倫不類咯。所以 Happy 叔咪專登攞啲咁不倫不類嘅盔甲嚟去玩鳩翻迪士尼咯。咁再者咧，下張再睇睇啦。咁而咧喺個故事作品即係 Bo-Katan 一定要揾翻佢哋嗰扎咁嘅即係跟開 Bo-Katan 之前嗰班曼達洛人啦，即係嗰班厭仔啦。咁嗰班厭仔咧嗱，如果你用翻成個故事嚟講，就係呢個星球佢哋本身咧，佢哋本身啲 droids 全部都係啲機械人嘅 droids 嚟嘅，戰鬥 droids 嚟嘅，佢哋唔用。佢哋要外邊請一班僱傭兵翻嚟，如果嗰班僱傭兵係冇嘢做喎，因為譬如頭先佢話阿 Jack Black 話佢哋個星球嗰啲機械人有啲叛變咧，其實你大可以叫翻呢一班僱傭兵入去幫拖噶嘛。佢唔得啊！呢班僱傭兵唔入得去㗎。裏邊啲市民好民主啊，佢哋話有槍嘅人就唔入得去㗎咁樣，所以呢班僱傭兵唔入得去。屌咁你又叫曼達佬入去黐線，跟住佢又話唔係，因為你曼達洛人啊嘛，你哋啲傳統可以有武器。喂，呢隊唔係曼達洛人嚟嘅，你黐撚線。咁但係呢樣嘢就正就係串翻迪士尼收購，俾迪士尼收購咗之後嘅 Lucasfilm。嗱 Lucasfilm 裏邊之前咧，佢哋冇拍電影啦，即係前傳之後就冇再拍電影，但係有。卡通啦，有 Clone Wars 啦，但係亦都有好多嘅小説嘅嘛。本身佢 Clone Wars 裏邊創作嗰個班底或者係 EU 小説嗰啲班底，全部都係勁嘅人嚟㗎。但係佢哋又偏偏唔用，阿 Kathleen Kennedy 偏偏唔用，偏偏就係外邊就成立咗一個 Lucasfilm 嘅 Story Group， 就阿 Pablo Hidalgo 呢個 Soy Boy Matt Martin 呢啲咁嘅撚屌咧，對星戰唔熟嘅撚屌咧，嚟去 form 咗個 story group 嚟去創作佢哋嘅故事，創咗啲咩出嚟啊？咁咪創作啲 Last Jedi 啊啲咁嘅廢嘢出嚟咯。揾阿 Rian Johnson 呢啲睇都未撚錯，睇個星戰人嚟去拍呢個廢佬 Luke 咯。咁即係呢一班其實佢呢一班人喺外邊喺個星球駐守，呢一班人就係串緊 story group 呢一堆咁嘅人。咁再講下一張就係講翻頭先話機械人叛變嗰樣嘢。嗱，佢嗰扎機械人全部都好撚勁嘅機械人嚟㗎，全部喺 Clone Wars 裏邊係殺人嘅機械人，係呢啲叫 Super Battle Droids 嚟嘅。基本上呢班嘅 Battle Droids 亦都係當年殺咗阿 Din Djarin 父母嗰堆咁嘅 Battle Droids 係重火力、重裝甲嘅。問題就係呢班 Battle Droids 喺呢個星球裏邊做搬運工，即係話佢呢下就係串緊 Lucasfilm 裏邊，你哋原先好勁嗰班咁嘅作者，例如
Dave Filoni 啦、Timothy Zahn 啦，即係索隆元帥三部曲嗰啲咧，喺佢哋Kevin Kennedy 最推崇嘅最勁嗰啲咁嘅 project， 呢啲 High Republic 嗰啲咧，就冇啲咁勁嘅作者份，就係請晒嗰紮冇料到嗰班乜黑妹啊嗰紮呢一紮咁嘅人嚟去寫 High Republic， 咪寫閪咗咯。咁但係調翻轉呢紮咁嘅機械人咧，都仲有另外一重意義嘅，有另外一重意義，但係即係我用一個正面呢個諗法，就係話呢一班機械人其實就代表咗 Lucasfilm 原本有好勁嘅人啦。調翻轉呢個星球，你揾呢堆咁嘅機械人，呢堆咁嘅殺人嘅機械人嚟去做搬運工咧，亦都暗串迪士尼就係你請埋晒咁多屋嘅員工入嚟。喂，佢哋反台嘅話，你就閪冧嘅咯喎，你唔係嘢少喎。咁之前咪就係佢嗰個東西機標，嗰個 House Bill 1557，咪成班咁嘅屋人出晒嚟咯，係搞到你間公司不知所謂喎。咁再講下一張啦，阿博士咧，Christopher Lloyd 飾演嗰個保安局局長啦，成件事佢搞出嚟噶嘛，佢 suppose 喺呢個角度嚟講，佢係好高級嘅職位嚟講，而佢係搞啲咁嘅破壞咧。嗱，調翻轉咁講，佢嘅身份其實就係推崇呢個分離主義，即係推崇翻 Clone Wars 時代嘅嘢。Clone Wars 咧最後一次即係 Clone Wars 嘅第6季已經係6年前㗎。其實 Clone Wars 已經係10幾年前嘅嘢，亦都係迪士尼收購之前嘅嘢。Christopher Lloyd 嘅角色其實就暗串翻而家我哋睇下鐵面哥啊，睇下 Cameron Prusher 啊，佢哋咪成日有啲料去爆嘅，有啲料去爆就係因為由於迪士尼裏邊啲高層某啲都係針嚟㗎嘛。Christopher Lloyd 嘅角色咪就係嗰啲針，我就通啲水俾你哋鐵面哥，我通啲水俾你 Cameron Prusher 嚟去講呢個地方嘅不是。咁所以咧，呢個 Christopher Lloyd 呢個角色其實你看似好滑稽，但係相當之咁重要，尤其是係最近有咁多告密者告密俾鐵面哥聽，呢個角色係最有代表、最具代表性。咁再嚟講，我哋再睇埋下張。即係成件事完咗咧，總之阿曼達佬同埋阿 Bo-Katan 幫佢處理咗機械人叛變嗰樣嘢之後咧，阿肥婆咧即係無厘頭咧加佢哋幾個喎。咁首先阿 Bo-Katan同無厘頭俾咗條鎖匙佢啦，好巨型嘅鎖匙，阿 Bo-Katan都唔撚知做乜撚嘢，咁成蛋蛋啦收咗佢啦。阿 B 由頭到尾冇做過嘢㗎，阿 B 由頭到尾係俾個肥婆撚好似狗仔咁撚嘅啫。跟住佢話將阿 B 封着喎，屌你老味！咁個問題你可能唔 make sense 㗎嘛？屌你阿 B 做乜撚嘢封着？你做啲咩嚟啊？你冇嘢做啊！你純粹阿肥婆覺得你得意，你抱俾佢抱咗成集咁解。然後咧阿肥婆又好啦，唔捨得阿 B， 但係阿曼達佬最後都抱走咗阿 B 啦。咁但係呢個係代表啲咩？就係其實我哋上一集嘅解密都講過㗎啦。因為由於咧成個曼達洛人嘅系列咧，其實係阿 Happy Sook Jon Favreau 佢間公司Golem Creations。Golem 我上次講咗話大巨人其實唔係巨人係麗人啊，即係嗰個叫做魔像公司咧。咁其實無論係 Din Djarin 啊，無論係阿 Grogu 仔咧，其實都係under Happy Sook 個旗下嘅。其實迪士尼係冇直接嘅權利嘅，即係如果迪士尼要用阿 B 咧，其實係要問個 Happy Sook 去攞翻個版權。亦都真係話你見到阿肥婆好撚中意阿 B， 但係問題個阿 B 都係要俾阿曼達佬俾阿 Din Djarin抱撚走咗噶嘛。你幾唔捨得？你就算再封着，你話佢幾重要都好，佢都唔係你啊嘛，唔係你肥婆啊嘛。呢個亦都係阿 Happy Sook 講得好明確。我哋下張就係話俾你聽，你唔係撚亂咁用阿 B， 因為之前已經有啲 rumors 出嚟啦，又話喂嚟緊嘅星球大戰嘅電影啊，話阿 KK 想將阿女權 Ray 同埋阿 B 谷埋一齊啊嘛。想死？阿 Happy Sook 話你發夢啦，你黐撚線啊！邊我嘅？你㗎依家？咁呢喺音樂已經表露到非常之清楚。咁其實咧呢一集咧佢嘅暗串嘅嘢咧，嗱翻嚟先啦。即係呢一集反而你話嗰個隱藏信息咧，其實唔係好隱藏嘅，就係一眼就睇晒。大家你識睇你就識得睇啦。但係調翻轉嗰班咁嘅即係嘈亂巴閉嗰班所謂嘅 so-called 星戰 fans 啊，佢哋冇睇到呢啲咁細眉細眼嘅嘢，佢就話你揾個肥婆你串場成集喎，你仲唔撚喎？你仲要揾個又肥最黑嗰個？喂 Happy Sook 特登啊嘛，屌你佢特登玩鳩呢班人噶嘛，你唔係唔識睇啊嘛？咁呢個就我覺得係嗱調翻轉咁講，佢揾咗阿 Jack Black 揾咗個肥婆咧，你話係咪套嘢係古靈精怪咗咧？其實我唔覺得係咯，我覺得其實今集幾好笑其實，同埋X-File 嗰壇嘢咧，其實都幾好睇嘅，即係中間阿曼達佬阿 Din Djarin 同埋阿 Bo-Katan 落去，要佢哋得翻佢哋兩個，要面對呢一班咁嘅戰鬥機械人嘅叛變咧，我覺得係
好睇咯。文戲嚟講，其實佢處理得好好，尤其是喺個機械人酒吧嗰度，你又會見翻我哋好耐都冇見過阿 Roger Rogers 嗰班咁嘅戰鬥機械人，因為嗰班都好有滑稽。咁 overall 其實呢集唔差嘅，水準相當之好嘅，但係只不過係佢哋嗰班人，佢哋要揾嘢鬧開嗰班人，佢哋就見到肥婆就鬧唔切，咁你鬧撚錯，你炒車你班人係啊！咁呢個就係我哋嘅星戰解密啦。咁啊，仲剩翻2集嘅啫。咁我期待會有更多精彩嘅嘢啦。因為咧，其實自從上一集開始咧，上一集打海島咧，就係我哋以前睇 trailer 咧嗰啲片段睇晒㗎啦。即係話嚟緊，無論係今集嘅第6集或者之後第7、第8集嗰啲畫面片段，我哋從來未見過㗎。Jack Black 呢個我都未見過啦，trailer 佢冇 show 過啦，咁所以都期待嘅，即係期待值都高嘅，咁就期待埋我哋下2個禮拜最後解密埋之後，咁我哋就可以再講第二啲 topic 啦。咁亦都好感謝大家係喺尤其是唔係睇我哋節目啦，睇 YouTube 嗰班朋友啦。咁期待你哋再支持啦。咁你哋睇完 YouTube 你可以再去留意翻我哋第二啲嘅節目啦。咁樣好啦，咁今集嘅解密就去到呢度為止先。咁我哋咧我哋休息一陣，咁我就轉頭交個波俾阿 Alvin 啦。好，轉頭見。